哎呀，呢轮转天气风湿骨痛，好辛苦啊！奶奶，我啱啱买咗一个最新科技嘅太空小铃声，可以迅速舒缓任何痛症噶，咁就唔怕风湿骨痛啦。哇，咁好噶，咁啊买多个分享下俾阿姨婆啦。太空小铃声可以喺六创意健康店买到。电话2882-4848，网址是www.healthshop.com.hk。 欢迎收听原网台的自然疗法与你，我是 Della， 今天会继续同袁大明自然疗法医生同大家分享一些最新的自然医疗资讯和最新的发现，等你和你家人都可以享受到健康快乐的人生。Hello， 医生你好。Hello， 大家好，大家好。我哋今日咧请医生同我哋分享一个咧啲急性病嘅问题咧，相信咧冇乜人咧系未试过啦。咁咧我哋今日想讲嘅咧就系一个叫急性背痛，咁即系俗称咧闪腰嗰个嘅问题啦。咁咧好多时候咧都即系我相信咧在座嘅听众一定会咧曾經出現過、發生過噶啦，尤其是咧，好多時候咧就會喺啲年紀輕嘅後生仔女咧，出現嘅情況咧就比年紀大嘅人咧會容易啲嘅。咁一般嚟講咧，咁可能就要即係哇痛啊，食啲止痛藥啦，或者係又入院啊，或者係要瞓幾日床啊咁樣啊，甚至乎有陣時即係可能醫生嗰啲嘅西醫診斷嚴重啲，又話要做下手術啊啲嘢咁樣。咁但如果阿袁醫生在你嗰個臨床經驗上邊咧，呢、這個嗰啲類型嘅急性嘅背痛啊、閃腰呢啲咧，其實我哋可以有啲咩其他方法可以處理到咧？同埋係點樣形成嘅？通常係咁啊，即係我相信大家都會同意嚇，即係一個人咧，大部分人呢一生裏邊咧都冇乜人試過未試過背痛嘅嚇，即係尤其是啲咁嘅閃腰啊，有時有好簡單嘅啫，可能喺地下去踎低去彎腰去執一執嘢，可能執住手巾仔嘅啫，咁就一閃腰喐都唔喐得嚇咁樣。咁呢啲情況其實係經常之發生嘅咁即係一般嘅做法啦，都係如果睇一般嘅西醫啦嚇，都係俾你食消炎藥啊、止痛藥啊，咁啊分床咁樣幾日咁樣。咁但係有時候咧，有冇啲更加好、更加快嘅方法咧？嗱，喺一啲急性嘅背痛咧，其實咧係同療法係好好嘅，好嘅效果係非常之驚人嘅。咁當然啦，咩情況會造致背痛咧？好多。咁當然有時咧係扭傷啦，或者挫傷啦 ，strain 嚇，即係扭落去咁樣，或者扭一扭咁嚇，啲扭傷啊 ，strain or sprain 嚇呢啲咁樣嘅。咁有時可能咧係嗰個脊椎盤骨嘅走咗位嚇，或者 misalignment 啊，所以走咗位，或者我哋叫做半缺架，係脊依個術語叫做 subluxation 嚇。咁亦都有時候咧係嗰個盤骨咧，是有啲壓力嚇，壓力係即係壓住啲神經線啊，或有啲肌肉抽緊啊呢啲咁樣嘅。咁當然啦，有陣時背痛咧，同都可能會因為情緒嘅激動引發，有時可能憤怒啊或者咧係驚恐啊，都會引致會背痛嘅。好啦，咁症狀方面咧，咁當然啦，通常咧發生喺個背嗰個部位啦，有陣時咧下腰咧同埋頸咧係差唔多係。即係最容易出現嗰、那個急性背痛嘅部位嚟嘅。咁有陣時候咧，好多時候咧，啲人咧就係痛到咧係喐都唔喐得，直情咧彎咗腰咧就伸唔直咁樣樣嘅。咁痛咧有一種嘅形式咧，有陣時候有啲係沉痛啦，有陣時好尖鋭嘅痛啦，有陣時痛咧會走嚟走去嘅嚇，射嚟射去嘅咁樣。咁當然啦，喺痛嘅附近咧，嗰啲肌肉多數都係抽到實曬嘅。OK， 好啦，咁即系一般嘅腰背痛会唔会有啲严重啲嘅嗰啲 complication 吓，嗰啲并发症啊，嗰啲并发症，即系可能唔系咁简单嘅咁。咁当然啦，有阵时嗰啲急性嘅背痛咧，系可能因为咧系脊椎盘骨嗰个突出关系嘅。咁呢个就比较严重啲嘅。咁而呢种嘅痛咧，好多时候你发现咧，嗰种痛咧系痛楚咧会伸展落去嘅。那個下腰下腿嗰時候，亦都有時候咧就會好嚴厲嘅痛，同埋咧就有時帶有啲麻痹嗰啲咁嘅感覺嘅。咁亦都有呢種情況之下咧，有啲人咧就一打七一次啊，或者咳啊，或者憑住個氣息咧或者嗰個谷力咧，咁呢種痛會更加加劇嘅。咁尤其是呢啲就有啲坐骨神經痛呢啲咁咧，更加會呢啲出現嘅情況嘅。咁但係有時候咧，
在那个个腰背下，尤其腰嘅中部嘅腰背痛咧，亦都有时可能因为肾石啊，或者因为肾炎而引起嘅。咁所以有时候我都要搞清楚啊，即系你急性背痛咧，其实那个源头喺边度咧，系咩原因咧？咁样样啊，有时咧，当你有发烧嘅时候吓、啊，或者咧即系痛得好交关咧，咁呢个要了解下，系咪一个好普通嘅扭伤嗰啲痛咧，或者有内部器官嘅问题咧？咁好啦，第一。我哋遇到呢问题咧，第一件要睇真啲啦。到底呢个人咧，佢个身体嗰个位置系点样挤嘅吓？即系佢系咩对佢嚟讲系最舒服嘅吓？咁、啊、位置你要睇得到嘅。咁同埋咧，望下有冇即系好明显有啲地方受伤嘅部位啊？因为受伤导致啦。咁亦都要听吓、啊，听个病人讲咩嘅咧咁。嗱、啊，如果你遇到一个病人咧，佢痛到好交关咧，佢同佢讲咧，佢话：哎呀，冇事噶，冇事噶，唔使理我啦。啊，你走啦，走啦咁样。咁、呢个咧，如果系认识同佢同疗法嘅听众咧，都会知道咧，呢个系生金车嘅症状嚟嘅吓。生金车就算撞到瘀晒啊，骑马骑到喐都唔喐得啦，都话冇事冇事嘅，跟住佢起身佢就累低噶啦。呢啲就系生金车嘅嗰个心态吓、啊，受伤嘅心态啦。好啦，另外一种咧系个心态就话咧，佢哎。冇嘢嘅，我系压力啫吓，冇搞咁多，我翻屋企，冇去入医院啊嘛，咁样，咁呢种嘅想翻屋企吓，即系伤到好犀利咧，佢都想翻屋企嘅人咧，就系咩咧，系白蛇根 （Vionia） 嗰种咁嘅心态就系咁样嘅。好啦，如果佢个人话俾你听咧，我头先跌得好犀利，蹬得好犀利，蹬得蹬亲嘅，而我痛咧系嗰个尾龙骨最低嗰部分痛，咁呢个咧你就会谂到咧就系咩咧？就系、是、嗰个 hypericum 啦，吓、啊那个疗剂咧就系喺个尾龙骨嘅尖锐嘅痛，咁、你谂到咧呢个咧就可能咧就系、是、一个 hypericum 嗰个症型嚟噶啦，咁就即系叫 St. John's Wort 啦，系金丝桃、hypericum 金丝桃呢个疗剂啦，好啦。如果那個病者咧話咧，哎呀，我周身得僵硬，都好辛苦啊，硬刮刮啦。咁你要諗到咩療劑咧？就係 Roostox 啦 ，Roostox 即係野角，野角咧就好似山獸門膠咁，硬骨骨硬骨骨嘅嚇，喐下，又起步好困難，但係喐順咗咧就會舒服啲噶啦。咁呢個咧就係野角呢個症型嚟噶啦。好啦，咁除咗你聽到啦，你要問啦嚇、啊，即係問佢係即係有冇係咪受傷啊？係咪有受傷噶？同埋個痛係邊度痛咧？啊，咁同埋呢个痛系点样痛法啦？啊，咁有啲咩令佢好啲啊，或者会差啲啊？咁同埋个痛咧有冇伸展去其他地方咧？啊，咁同埋再留心下咧，那个病人嗰个情绪同埋个精神状态喺个背痛嘅时候咧，系有啲咩嘅特异嘅出现噶啦？好啦，咁简单嚟讲咧，我哋讲俾你听咧，嗱，一般嚟讲咧，就对一啲咁样嘅冤痛啊、瘀痛啊，即系因为受伤或者创伤啊撞亲嗰种嘅痛咧，就会俾咩咧？有个 Anika 啦，三金车大家都应该都识噶啦。咁通常咧，亦都有时候咧 ，Anika 咧系俾一啲人咧系因为做咗手术啊。我以前同大家分享过吓，嗰、那个牙即系掹牙手术啦，或者做个背脊嘅手术之后咧 ，Anika 咧系帮你咧系加速复原嘅。OK， 咁嗰、那个白蛇根咧系通常咧系嗰啲用喺咩情况咧？佢主要嘅症状咧，嗰、那个痛咧系唔即系。就是不要動它，即是那個病人就不要動，一動親就很痛的，或者尖鋭的痛呢，這個就是 Vionia 的主要的症狀，即是看它 是動不動的。好啦，那那個 Hypericum 呢，金絲桃呢，是用什麼呢？是通常用在那些脊椎或者神經線受傷、是因為神經線受傷而有這樣的蛇痛，咁呢個咧係 hypericum 嗰個主要嘅嗰、那個關鍵嘅症狀嚟嘅嚇。咁、好啦，咁另外就野角啦 ，Roostox 咧 ，Roostox 咧通常咧就係咧佢個痛咧就因為咧係勞損或者用力嚇、去搬嘢嚇、或者抬嘢，突然之間一整咁啊整傷咗嘅。咁通常呢種嘅正呢個野角嘅症型嘅人咧，都係呢度怕濕啦，都要喐下佢先會好啲啦。啊，即系佢初初咧系硬框框嘅，咁但系佢夹硬起咗步之后，慢慢喐咧，喐耐咗咧就会会松咗嘅。咁呢个就系野角啊。咁就呢四只咧，可以咁讲，简单容易用嘅疗剂，每一个疗剂都有佢独特嘅症状嚟嘅。咁通常咧，我都系咁讲啦吓。喺呢种情况之后咧，就你一日食佢三次啦吓，三四次咁样啦。咁食咗佢之后咧，如果用咗三次之后咧，完全冇乜改变咧，或者两日咧完全都系冇乜改善咧，咁你就可以转疗剂
OK， 咁、如果有改善咧，就係、繼續用啦。啊，即係一通就用，有事就用咁樣樣嘅。咁視乎你個療劑嗰個份量啦。如果份量用得高，用200 c 嗰啲咧，咁可能就唔使用得咁密嘅。OK， 好。咁啊，呢啲呢個常見嗰個嘅急性背痛啊、閃腰啊，咁頭先醫生都介紹過，可能好多種原因啊，啲形成啊，咁又唔同嗰個嘅處理嘅方法啦。咁除咗療劑之外咧，其實仲有冇啲其他臨床上面一啲自然醫療嘅方法可以幫到呢、這個閃腰啊、急性背痛嘅咧？系啦，咁我曾经啊，即系喺同佢疗法对啲急性背痛咧，其实基本上一日两日就应该好噶啦，即系唔好就因为疗剂用得未啱嘅啫吓。好啦，咁当然咧有好多其他嘢啦，好多人都识噶啦。啊，匆匆咧受伤嘅第一时间咧就用冰咯，系咪？系有肿啊，有啲发炎啊，用冰啦。咁啊过咗12到24小时咧，就开始咧就用热啦，啊用湿热嘅毛巾去敷下佢啦。咁当然啦，亦都可以如果屋企有浴缸嘅话咧，咁可以用一杯嘅泻盐啦，加入浴缸去浸浴啦。如果屋企有啲地方有啲 whirlpool 吓，有啲嗰啲按摩池啊，嗰啲按摩池吓，whirlpool 嗰啲咁啦，咁亦都可以用下嘅。咁当然啦，可以休息啦，系瞓喺张床嗰度啦，揾个舒服嘅位置瞓啦。咁当然有好多其他嘅，即系香港有脊医啦、chiropractic 啦，当然有啲针灸啊，咁样物理治疗啊，亦都有 bowman technique 呢啲咁嘅。咁当然有啲人去 massage 啊，body work 咁、其实好多啲都会有帮助嘅吓、即系如果你发现咧。嗰、那個即係個同佢療法嘅療劑咧，係冇即時咧俾到足夠嘅舒緩嘅。OK， 咁、好啦，咁營養方面啦，有啲人話即係食啲鈣同埋鎂啦。OK， 通常咧二對一嘅份量啦，會減低肌肉嘅抽縮啦。咁當然有啲人會查啦。我有 DMSO 咧，同大家介紹過啦。同有時可能有啲 Arnica 嗰啲油啊，嗰啲油可以用啦。咁當然一般嚟講咧，我哋通常咧發現咧好多時候咧都可以用一啲伸展嘅。伸展嘅運動咧，係令到我哋嗰、那個將來咧，我哋冇咁容易成日扭傷。當時好多時候咧，都係因為我哋個肌肉咧係掹掹緊嘅。OK， 咁當然啦，如果你係發現個體重好肥胖，咁都係減低嗰、那個體重，亦都會幫助。咁其他方面咧，我都係用啲帕打拉筋啊呢啲咁樣咧，都係對一般嘅經常性嘅腰背痛嘅效果係好好嘅。嗯，好啊。咁或者醫生可唔可以幫我哋？帮我哋再详细啲介绍下今日嗰几只疗剂咁样样。系啦，咁再咁大家记住写低佢吓。咁我就系第一个疗剂就嗰、那个Arnica 啦，三金车啦。咁三金车通常咧用嘅咩咧？逢亲系有啲任何嘅受伤吓创伤嘅，咁通常咧嗰、那个病人嘅感觉咧，觉得嗰种冤冤瘀痛即系冤瘀，好似俾人揼伤咗嗰种咁样痛嘅。咁通常咧。三金车嘅人嗰个心态咧，系都系要记住咧，即系系唔好烦我啦吓、即系令我喺度，即系我一个人得噶啦，冇理，冇事噶，冇事嘅咁样就是、讲，即系会咁讲嘅。OK， 咁呢个咧系个三金车经常遇到嘅。咁当然咧，呢啲人咧都好怕啲人咧就系掂佢嘅，即系受伤部分咧，哎呀点啊，咁冇摸我，好痛嘅，一摸真会痛嘅。咁出嚟都系咧，哎呀冇事啦，唔使理噶啦，我冇嘢噶咁。咁呢个咧系同埋冤冤雨雨吓，你记住咧。重新受伤冤瘀咧，第一时间都系谂过生金车嘅。好啦，咁第二只就 brownie 啦，啊 white hops 咧，或者嘅白蛇根啦。咁白蛇根个主个症状咧，佢唔想喐，因为一喐就痛。记住啊，唔想喐，一喐就痛，条颈可能好紧啊，唔喐得嘅。总之咧就系同埋一喐佢咧，嗰种痛楚咧系好尖锐嘅啊。咁同埋咧，嗰个人个心境咧就好敏感噶，即系有时痛得咁辛苦，你同佢讲嘢啦，哎，唔好烦我啦，我翻屋企啦，我公司仲好多嘢要搞啊，咁呢种咁样嘅心态嘅。好啦，跟住咧就金丝桃啦，金丝桃咧通常咧系当我哋嘅脊椎。或者我哋嘅神经线咧，尤其是尾龙骨最嗰度咧，系受伤啊，咁出现咧，有时有人会蹬一蹬啦，喺街度蹬落个 pat 嗰度，或者蹬落楼梯嗰啲尖嗰啲边缘嗰度，咁呢通常咧就会伤到嗰个尾龙骨啦，咁呢种嘅痛系好痛嘅啊，咁同埋有阵时咧会带有啲麻木啊，有啲针刺感啊，啲痛有阵时咧就会个患处咧就会射出嚟嘅吓，咁当然严重啲嘅呢种情况咧，都可能会因为咧嗰、那个脊椎盘骨嘅嗰、那个突出嘅吓个 hernia disc 嘅，咁呢个就会比较严重啲噶啦 ，OK， 好啦，咁。第三隻咧，第四隻 ，sorry， 就係嗰、那個野角啊 ，root stocks 啊。咁 root stocks 通常都係因為係過分用力
可能搬嘢唔小心咁一整整伤咗，或者要举啲嘢抌上阁楼咁样举得太高咁，突然之间卜一声咁就伤到条腰噶啦。咁呢种嘅情况咧，痛咗之后咧，佢就觉得个人咧就好僵硬嘅 ，OK， 硬硬硬嘅，咁就要用啲即系但系即系佢特别想喐嘅，即系唔似好似白蛇根，白蛇根就唔想喐嘅吓，你喐震动嘅。但系嗰个野角咧，佢喐系痛嘅，但系咧佢想觉得喐咗之后暖身咗，喐咗一段时间咧，佢就会觉得佢都舒服啲嘅。咁通常咧，白蛇根咧就系唔中冻噶，你冇冻嘢敷佢就佢唔舒服噶啦吓。咁个人咧，白蛇根平时嘅人咧都系中意走走动动喐动嘅，因为佢喐动个人先至舒服噶啦。OK， 咁个整体人讲咧都系热会舒服。啊，会即系掹啊，即系拉扯啊，浸热水浴啊，咁对写角嘅人咧会觉得好有帮助嘅。嗯，好啊，咁咧就头先阿袁医生咧就一连串帮我介绍咗呢个常见呢个嘅急性背痛嘅问题闪腰啦。咁如果真系发生咗嘅时候咧，咁就即系大家可以重温翻呢一集啦。咁嗰个嘅疗西啊，咁揾到配合到嘅时候咧，咁呢啲嘅急性病咧就可以系好及早去医治咗啦，就唔好话咧系拖拖拉拉咁，或者用翻以前嘅方法，唉，要瞓几日床啊，啲嘢都未好啊，咁甚至乎可能系有时咧就会累积咗。形成咗将来更加容易咧，做发生咗呢啲嘅背痛啊，呢啲嘅问题咁样样嘅。咁好啦，多谢阿袁医生今日同我哋嘅分享。如果各位有啲急切性嘅问题，可以打以下呢个电话同阿袁医生做一个会诊，电话号码系25773798。如果想查询有关个疗剂嘅方面嘅，可以联络我哋六创嘅健康店，电话号码系2882-4848。而在海外的听众也可以透过 Skype 和阿袁医生做一个网上的会诊，可以 email 到 cs@naturalhealing.com.hk 预约。如果想重温我们的节目，可以上我们的网址 www.sourcewadio.com， 又或者上 YouTube 搜寻治疗法与你，就可以听我们的节目了。好，今日唔该晒你，袁医生，拜拜。多谢大家收听，拜拜。